我哋到咗林芝啦，喺機場出邊第一棵桃花，幾咁嬌豔啊！哎呀，林芝機場啊，降落咗林芝機場啊，跟住側邊呢，已經一大堆花喺度啦，周圍都係桃花。呢啲就係我哋嘅團友，幾靚，林芝啊！而家係大約11點鐘，啱啱降落機場冇幾耐。12點鐘，我哋今日唔係呢間食，喺呢度呢間食午餐。烏梅蝦茶，這個是蝦咯。我哋嘅午餐蝦，這個是都幾豐富。烏梅蝦茶。我哋落車喺呢度影相，呢叫做黎陽河風光帶。後邊啊好多雪山啊！我哋啲團友架車泊咗喺嗰度，就喺嗰度兜落嚟啦。上咗上層，喺上層望，呢度係318角度，仲可以行落去下邊個觀景台。就係雅尼濕地江河。我哋行落去下邊，好啊，上面就可以望落嚟啦。你落咗嚟下邊，就會影到個雪山。呢度喺呢度兜個圈，跟住呢度上面啲人呢，就喺上邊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團車啦，26人2+1嘅車。呢個就我哋靚女導遊啦。啊，呢度幾多呢個同心鎖？啊，原來唔係銅鎖嚟㗎，係啲鐘嚟㗎，全部都係呢啲鐘嚟㗎。幾多？全部都係呢啲鐘。呢度等一陣呢，我哋就要去玻璃橋嗰度。頭先我哋就喺呢個入口入嚟嘅，幾浩瀚呢度。呢條就係傳說中嘅玻璃橋啦。其實都冇乜特色，呢啲花係假嘅。玻璃橋。呢度呢就係呢個玻璃橋啦，叫做黎陽濕地範圍嘅玻璃橋啊。OK。呢上面幾多靚花，桃花滿地，呢個唔係桃花嚟嘅喎。OK。行啊。個地方叫做本末景區，就係頭先我哋去行玻璃橋嘅地方。格拉桃花村桃花園，呢度有1000幾棵桃花。我哋喺呢度會逗留2個半鐘，而家係2點半，6點鐘會離開呢度。嗱，呢度入咗嚟呢，就有人喺度，有嘢食，有嘢買嘅。坐下來休息休息。仲有人整餅添。唔可以係花中花人，點樣影到人？真係就好似我拉落。
全部都係桃花節。要有一路拉到落嚟先可以係花中花，即係人同。呢度啲桃花盛開晒啦，幾靚！呢啲就粉紅色嘅。佢冇喺車站嗰啲咁粉紅添啊！哇！呢個油菜花田好靚啊，後邊仲係好多桃花。好靚！呢度除咗好多桃花之外，周圍幾多？你快啲同我咁樣影一張，你睇下幾靚！快啲啦，咁樣同我影一張。太美啦！另一個角度睇下呢個油菜花同埋呢個桃花，千幾棵桃花，大環境就係咁啦。啲花幾密，哇！非常之茂盛啊！有一大棵。呢度有個大圓圈，上去個觀景台嗰度，幾層樓高啊！跟住等陣就係望呢度落去啦。裏面有啲唔知霧定水啊！山頭。阿細咩？揾唔到啊！啊，有人進來了。再走，往那邊走。而家有陽光啊，影出嚟幾靚。依家係6點半，今晚我哋食石鍋雞同埋酸菜魚。出咗啦我，真係唔擺落口都唔知咁。依家係7點半，我哋咧連續住2晚喺呢間東神錦輝酒店，呢度都應該係4星級嘅今晚嘅酒店。呢啲就係我哋嘅團友啦，而家等緊 check in， 我哋總共有36位團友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，睇下出邊個風景先。出邊嘅風景啊，冇乜景睇嘅。